村民喺三水有一味29年嚟碌佢30萬次嘅5杯鵝，即係呢啲針都廿幾年喎。一個螺絲批嚟嘅，哦，磨到啲針咁係嘛？碌出嚟嘅鵝肉緊致有汁，我又加埋醬香，更加係一絕，而且仲俾我遇翻班老朋友，呢啲經典粵菜，你哋班後生食過未啊？食券買單6餸1湯380蚊，係冇人知就肥仔，知道唉，你知。咁啊探嘅呢間店呢，我分享佢出嚟應該好多街坊憎我噶啦，遠睇好唔起眼嘅，成間小賣部咁，但係入到去墟冚到成個市場咁，再睇睇個菜牌，舊到成個族譜咁，我就知今餐有正嘢啦。但係令我估唔到嘅係，呢度嘅大廚竟然同我一樣係師奶，佢單靠一味5杯鵝就撐足間店29年，一味守住初心，我覺得呢度真係。哎呀，我哋就做嘢做傳統啲咯。可唔可以偷師啊？可以，冇咩技巧嘅。冇技巧？喂，你隻鵝都贏晒啦，大佬！清遠嘅黑中鵝，自己專程有個魚塘養嘅。老闆娘話每隻鵝要碌60次左右，一日至少碌7隻，所以咁多年都碌足30幾萬次啦。嗱，啲講自己碌嘢勁嗰啲啊，唔好咁大聲啊！碌到表面焦香之後，就落5杯調味，最後就好睇經驗咯。老闆娘好似人哋夾股票咁，一直夾住啲鵝，炆到佢啱啱掛汁，就要即刻上台。呢個狀態就係最正噶啦！做乜現身手啊？我諗呢樣有功啊，就係老豆碌嘅鵝，鵝真係靚，一啲都唔油膩，仲保持住嗰啲肉汁。仲有呢啲吸滿鵝肉精華嘅5杯汁，佢嘅鵝香同埋醬香啊，攞嚟撈飯真係食幾廿年都唔厭啊！呢隻鵝正值得留喺個市面30年咧，其實一食你就知道佢就係真係靠佢嘅手勢，靠佢嘅用心。後尾我發現佢其實係一個隱藏嘅師奶廚神，你哋知唔知你啲老嘢粵菜喺出邊幾難揾到啊30蚊一個菜乾到豬渣，就係衝住呢個就一定要嚟，嗰啲材料係夠多夠濃，總之我就覺得佢抵，唔怕得罪講佢啦。飲咗呢碗湯，健力寶喊埋一邊。呢隻用新鮮雞整嘅芝麻雞更加考功夫，要用滾油浸雞，再淋油脆皮，先可以做到表面嘅芝麻係飽滿粒粒脆嘅，裏邊嘅雞肉仲有肉汁，出邊嗰啲咧炸完之後浸皮已經破布晒，即係離開晒肉噶啦。呢度唔係嘅，頭9之前浸皮噶。淋埋啲秘製鹽焗雞汁一齊食，幾多大酒店都做唔到呢隻味啊！豉油嘅李兩味、白雲豬手同埋京刀骨，又係幾多人嘅童年回憶啊！真係好耐都未見過呢啲酸燙嘅餸啊！上面啲全部都預製菜，但係呢個係真係細個嘅味道啊！呢個真係。我又初戀啊！冇乜咁樣嘅功底，係整出你個酸甜汁真係喎，我講，因為要麼你就酸，要麼你就甜，啱啱好，好難。甚至你啲煎菜啊，都煎得好有心思，隻隻都係金黃酥脆，唔會過火。所以咁多年，佢真係靠一味咩？我覺得係時候改名啦。咁咪老味走初心㗎咯。屌你老味啦！食券買單300蚊。哇！真係你啲咁樣嘅傳統菜又好食又大份，咁樣價錢喺順德一於開車你呢度都要食。臨走之前呢，我仲同老闆嗲咗幾句，令我更加佩服佢係一個女強人。我由97年開店，我就做到如今㗎。我由家庭菜用隻木仔嚟炒7張台，做到85張台，間咧做到23張台。每一日打開門，個心咧係好驚啊，驚蝕唔起啊！汗水、淚水一齊有，呢啲真係係咁噶啦，冇辦法，冇辦法。我嘅感至緊受要人哋食得開心，我就開心噶啦。見到啲街坊話：我又來啦！哎呀，好耐冇見你啊！見到你我好開心噶啦，咁就會流眼淚噶啦。就係咁簡單嘅一句，我好掛住你嘅味道。老闆娘就堅持咗咁多年，可能呢份街坊情先係佢再想守護嘅初心啊！